歡迎大家收聽 Marketing Forward 未來視野。咁今集咧，終於講一啲關於 AI 嘅題目。咁今集咧就去講 AI 其實取唔取代到marketer agency，又或者任何做 marketing 嘅 department。咁公司可唔可以唔需要再請 agency 或者 freelancer 去做佢哋嘅 marketing 咧？咁試完咧，就係我哋有幾個客戶啦，都開始咧會用一啲 AI 去問一啲關於佢哋自己廣告嘅問題啦，跟住有一啲分析，甚至有一個客戶咧係 gen 咗個 report 出嚟，跟住然後就抌俾我哋就話你哋睇一睇呢個 report 或者呢個分析意見 insight 啱唔啱啦？如果啱嘅，咁就麻煩你哋執行咗佢啦。咁但係啱唔啱咧，都麻煩講一聲，即係話聲俾我知每一個 point 點解啱定唔啱啦。咁呢位客人咧，可能就用咗10零分鐘至半粒鐘去 gen 咗呢個 report 啦，我估。咁但係咧，我哋呢邊咧就至少咧都要用2、3粒鐘咧去逐條嘅 point 咧去答翻佢啦。點解得唔得啊？呢樣嘢 make 唔 make sense 啊？咁如果係 make sense 嘅話，咁我哋執行咗未啊？如果未嘅話，咁點解未執行啊？咁就會有一連串好多嘅討論嘅。咁咧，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基本上為咗處理呢個 report 咧，我就幾乎用咗嗰日成日嘅時間咧，原本我應該去 manage 佢個 account 咧，我就淨係用嚟去答佢呢啲 AI 嘅題目嘅。咁老實講，一次唔緊要啦，但係次次都係可能基本上每個禮拜都抌啲 AI 嘢過嚟去答嘅話，變咗我哋係另一個 AI 去 Q&A 佢哋嘅話咧，老實講，呢樣嘢都幾辛苦嘅。但係呢個冇辦法，係一個新趨勢。客觀啲咁樣去講啦，就係 client 嗰邊、客人嗰邊、企業嗰邊咧，佢哋開始有一個工具或者能力咧，去分析，去俾啲意見。但係呢啲意見究竟啱唔啱咧？甚或乎可以考慮一個題目，或者考慮一個問題，就係話客人有呢啲意見啦，咁客人自己亦都會諗，或者企業你哋聽眾、老闆們你哋都會諗，咁不如呢啲意見我直接用嚟自己去行個廣告得唔得咧？咁正正就係呢個客戶 case 咧，令我去諗關於今集嘅題目啦。今集咧主要就係再一次啦，由client、由企業、由老闆、管理層嘅角度去睇。如果我將個廣告抌俾個 AI，佢 gen 出嚟嘅意見究竟係可唔可行咧？咁雖然啦，亦都咁講啦，即係由我作為一個 marketer、一個 agency owner 嘅角度去講，好似有少少都唔係有少少啦，都幾唔客觀嘅，因為我哋實係想保住自己張 contract，想保住自己飯碗嘅。但係我都只可以話呢個係我嘅意見，咁相唔相信咧，就睇大家點睇，即係自己去衡量，自己去消化啦。好啦，咁再次咧去 reiterate 多一次今日嘅題目啦。咁就係究竟 AI 可唔可以取代 agency、marketer 又或者係 freelancer 去做每一個企業、中小企、大企業嘅一啲 marketing 咧？咁我個答案咧好簡單嘅啫，我就係覺得冇可能嘅，基本上係唔得嘅。咁有幾個 point 去分享翻俾大家啦。首先喺頭先個 case 喺我個 experience 裏面咧，個客戶俾咗嗰份 report 俾我咧，老實講有90%嘅嘢，甚至我話99% 嘅嘢咧，都係唔啱嘅，係做唔到嘅。例如其中一樣好簡單嘅嘢就係話，佢個標題咧係寫住話點樣令到佢個 Google Ads 慳錢，然之後攞到多啲客，或者攞到同樣數量嘅客啦。簡單啲講就係令到佢個客戶成本咧大減啦。咁其中一個好明顯有問題嘅一個 suggestion 咧，就係佢舉列咗好多唔同嘅 keywords，叫我由呢個 broad match、phrase match 轉晒去 exact match。
咁喺呢一度我就唔去解釋太多咩係呢啲 phrase match、exact match 啦。我 expect 可能聽眾就知道啦，因為如果講落去咧，我呢一集基本上講唔到我啲重點嘅。如果唔知嘅，咁可以留個言啦。咁我第時都會整一集去講關於呢個 topic 嘅。咁咧，即係好唔 make sense 啦，就係將所有嘅 keyword 轉就係 exact match 去慳錢啦。喺慳錢嘅角度嚟講咧係啱嘅，但係喺攞客個角度咧，呢樣嘢就好唔 make sense 啦，因為佢只不過係直接將個 keyword 轉咗個 match type 就話去慳錢。咁我哋再講得 specific 啲，又或者係再 technical 啲啦。咁我哋作一個例子去解釋翻呢個 case 啦。例如呢個 keyword 嘅本身，我哋個 keyword 咧係 set 咗做例如啦，買台凳嘅。咁本身呢個買台凳個 keyword 可能係 broad match、phrase match 咁樣，然之後佢係有好多 conversion 嘅，但係亦都使咗好多錢。咁然之後咧就咁好片面地咧。個 AI 就話啊，你將呢個 你將呢個最多 conversion 嘅 keyword 你轉咗 exact match 咧，你就會慳咗好多錢噶啦。然之後我諗啦，佢係 assume 呢啲 conversion 都會繼續啦。但係背後如果再去細心睇個 search term report 嘅話咧，咁同樣啦，我都唔解釋咩係 search term report 啦。總之有一個 report 啦，你細心去睇嗰個 search term 係啲咩字嘅話咧，你會發現原來有 conversion 嘅 keyword 係買紅色嘅台凳、買藍色嘅台凳、買綠色嘅台凳，呢啲先至係有 conversion 翻嚟嘅 keyword。咁然之後本身個 keyword 咧係 match 到呢啲字嘅，咁所以咧佢就會 spend 咗啲錢，然之後再去攞 conversion 嘅。咁所以就住呢一個 point，我好簡單，我就去睇下呢個 keyword 背後嗰個 search term report，就睇下究竟有冇一啲唔關事嘅字，唔關事嘅 search term 會唔會使多咗錢？老實講，我係睇唔到任何嘢，睇唔到任何問題嘅。咁好明顯，AI 亦都只係可能根據佢啲 prompt 或者根據個 client 嘅指示，淨係分析咗 keyword 嘅層面，咁就冇分析到更加多啦。咁仲有一啲其他嘅例子啦，例如就係本身呢個客人咧係賣緊啲藥膏嘅，咁咧佢可能喺上個月嗰陣時就話：OK，藥膏嗰邊，我覺得佢覺得個 performance 算係穩定啦。Let's say，跟住然後佢想額外撥一個 budget 出嚟咧。去測試，例如一啲關於洗頭水啊、頭皮啊嘅一啲產品嘅，完全唔同 category 嘅。咁當你做一個全新 category 嘅 keywords 嗰陣時咧，我哋就要去測試個 market 嗰個反應啊，嗰啲 data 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做法啦。咁呢個新嘅 campaign 呢堆新嘅 keyword 咧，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就要儲數據嘅。但係咧，佢只不過 run 咗都唔夠，let's say 一個月咁樣。但係佢咁啱呢段時間咧就 gen 咗個 report 啦。咁呢一堆全新嘅 campaign、全新嘅 keyword 未優化之前咧，performance 一定係唔係咁靚仔嘅。但係個 AI 個分析咧就話，我覺得呢個 campaign 應該 cut 咗佢，因為佢令到你嗰個客人嘅成本咧對比起其他 campaign 咧都太高啦。咁好簡單啦，我哋呢邊個 feedback 就係話，其實呢個 campaign 都未優化，同埋我哋仲係儲緊數據去觀察緊個階段。咁你而家根據個 AI 去 cut 咗佢，其實簡單啲講就前功盡廢啦咁樣。咁個 AI 咧就其實有好多呢一方面嘅一啲 suggestion，但係大多數太多咧都實在太唔 valid 啦。咁我哋 feedback 咗呢啲意見俾個客啦，即係呢個都分享下啦，作為一個例子。咁呢個都相信係依家其中一個問題嚟嘅，就係個客人聽完之後咧，佢偏向相信個 AI 嘅，佢都自己私底下咧，就照 execute 咗嗰啲 actions 啦。咁然之後當然個 results 就停罷晒啦，就未至於叫差嘅，慳錢就慳咗錢啦，但係就冇新客咯，即係你唔使錢咪冇新客咯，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呢個亦都可能係第二個問題啦，就係今時今日AI 嘅出現咧，令到
客人同埋 marketer 或者 agency freelancer 之間嗰個信任，咁究竟應該信邊個咧？咁都係一個問題嚟嘅。Anyway，翻去我呢個 case 啦，咁呢個 case 正如頭先我所講，就係好多嘅意見咧，其實都係錯啦。咁但係呢啲意見之所以會錯咧，純粹係因為個企業個 owner 可能佢哋打個 prompt 唔夠仔細。正如啱頭先我個例子，如果佢個 keyword analysis 嗰度有去 cross reference 翻 search term 呢啲嘅，即係例如個客人識啦。咁變相可能個 report 就會 valid 好多啦。咁所以呢一度其實正正就點出一個問題，其實AI 取唔取代到 marketer agency，其實最核心嘅因素咧，好簡單嘅啫，就係企業 business owner，你哋有冇關於 digital marketing 一個好有信心嘅知識水平同埋經驗啦？我絕對話經驗都好重要啦。因為你就咁去問個 AI 一啲意見嘅時候，但係我哋自己如果冇能力去驗證嗰啲意見係啱定錯咧，就會好似今日我分享呢個 case 咁樣，原來到頭嚟有好多嘢都係錯嘅，唔係個 AI 個問題，係我哋點樣去問嗰個 AI，我哋有冇呢個程度，我哋有冇呢個 level 去問得咁仔細咁好，呢個先係個問題。咁所以 AI 呢個工具咧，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聽過呢個講法啦。佢係一個輔助工具，AI 係去攞嚟幫識做呢樣嘢嘅人咧，專業人士啊，有經驗嘅人啊，去令到佢哋做嘢個 process 咧，加快，成本慳好多，時間慳好多。但係對於一啲唔識呢個專業嘅人，佢係唔係代表用咗 AI，佢就變相有呢一方面嘅專業能力同知識咧？如果直接應用嘅話咧，我覺得唔係嘅。咩叫直接應用咧？就係今次呢個 case 咯。你遇到一個問題9秒9，你即刻去問佢 AI 點樣做，跟住然後你話點樣做，咁我就點樣做啦。呢個就係應用。但係如果有另一個方面嘅，即係講緊係好有心嘅，就係話我係向個 AI 去學嘅，即係講緊係你而今時今日你係用 AI 去學 digital marketing 嘅，跟住然後好細心、好有心咁樣去學，喺 AI 嗰度不斷問佢啊，跟住然後不斷去叫佢去分析俾你聽啱定唔啱啊，跟住不斷喺裏面攞經驗、攞知識咧。咁我相信你同出面上緊一個 digital marketing 嘅 course 咧，慢慢你去 build up 你自己嘅知識，再喺你自己嘅 case 裏面攞經驗咧，咁應該個 pathway 呢條路咧係差唔多嘅啫。咁所以其實你係用緊 AI 慢慢去學知識，而唔係去直接應用嘅。咁所以咧，喺呢條路上面咧，你就係將自己用 AI 慢慢將自己變成一個專業嘅 digital marketer 啦。咁去到嗰個 level，去到嗰個位，你又有 experience 嘅，咁咪冇問題咯。但係個問題就係，今日有好多企業，有好多 business owner 唔係去學，而係去直接應用。直接應用嘅話，again 就係好似今日個 case 咁樣會錯。我亦都嘗試去舉另一個例子去講點解 replace 唔到啦，或者關於啱頭先我講應用呢個 case 啦，即係唔好講 marketing，我哋講會計 accounting 呢樣嘢一樣嘅啫。如果你今日叫 AI，你就話呢個係我公司嘅 revenue expenses，所有嘅數抌晒入去，跟住叫佢咁你幫我 gen 一個audit report 啦，咁我就唔使請會計師去處理呢啲嘢，跟住然後我將個 audit report suppose 可能咁樣抌俾政府，跟住然後就話呢個係我今年個財政年度嘅一啲 financial report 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 accounting 都可以咁樣用嘅喎，咁你亦都唔需要 accounting 嘅專業，會計師都可以即刻失業，唔需要做任何嘢。咁當然啦，會計師係有認證嘅，marketer 係冇嘅，咁呢個係另一樣嘢啦。但係你都可以話我 AI generate 完出嚟之後，叫人抌個印就得嘅，let's say 咁樣。咁你又會唔會用 AI 去做會計嘅 report 咧？跟住交俾政府咧？
喺呢一度，尤其是會計方面啦，另一個問題其實都關 marketing 事嘅，就係 AI 咧。以前啱啱開始嗰陣時咧，就有好多關於數字嘅問題嘅，數字嘅 bug 嘅。咁我相信其實近呢半年大概啦，其實少咗好多呢邊方面嘅問題。我唔知係冇人討論啦，定係真係冇咗呢啲，少咗好多呢啲問題。但係始終咧，我哋都知道 AI 係有可能出錯嘅。其中一個方面咧就係數字嘅。如果話會計係每一樣嘢都係對數字，咁我相信 marketing 都係。例如你計 clicks 啊、conversion rate 啊、cost per conversion 啊，呢啲全部都係數字，daily budget 啊。咁所以就係話，如果 AI 對於數字係有 bug 嘅，有少少風險嘅，你係唔應該完全相信嘅。咁你都要小心自己去用 AI 去做分析啦。咁到頭嚟啦，個 AI 分析咗出嚟啦，你覺得嗰樣嘢啱定唔啱？其實就係睇你自己有冇個 knowledge 同埋經驗去判斷咯。最尾啦，就係當如果企業或者 business owner 去用 AI 去做咗啲分析，然之後佢 recommend 你點樣去操作你哋個 ad account 嗰陣時，我相信呢度有一個問題嘅，就係當你見到嗰啲 instructions 嘅時候，你有冇信心去做？信心代表你有冇經驗，你冇經驗你就冇信心。亦都係因為呢樣嘢，所以個客人點解會抌個 report 俾我，叫我哋去答翻每一個 recommendation。正正就係因為好多企業其實係唔識得操作，或者冇太多經驗去判斷啲嘢係啱定唔啱嘅時候咧，其實去到尾 AI gen 咗啲嘢出嚟，但係你未必有100% 嘅信心可以自己判斷嗰樣嘢講得啱定錯嘅時候，跟住迷迷糊糊咁樣你就去 execute 咗佢啦，你就執行咗佢啦。咁其實你都唔知道自己做得啱定錯喎。咁去到最後啲問題發生咗之後，如何去補救咧？咁我相信你嗰陣時照道理，你都只可以即刻盡量去揾一個 agency 或者 marketer 幫你去 fix 你廣告上面嗰啲嘢嘅啫。小則純粹使唔到錢，出唔到廣告，或者出咗廣告冇效啦。大嘅就係你使咗一大筆 budget，但係都冇嘢返，或者返得唔好。咁所以咧，總結咧就係我認為 AI 咧就完全未取代到呢個 marketer 或者 agency 嘅。咁暫時我仲未失業啦，但係咧我都明白嘅，即係作為企業，作為唔同嘅 business，大家都開始感受到 AI 點樣可以將大家個成本去降低，點樣將到啲嘢更加有效。其實我明嘅，即係好多企業好多客咧都會期望咁 digital marketing 上面嗰個 AI 個 application 個範圍咁大，咁多人講，咁究竟我個 marketer 我間 agency 有冇用 AI 咧？佢有用 AI 嘅話，點解佢俾我嘅嘢好似同以前一樣咧？個心態就係話，如果你有用到 AI 嘅，suppose 你個成本低咗，咁我覺得喺客戶個角度 expect 就係話，你哋個價錢應該都要低咗啦，要平咗啦，你哋個成本低咗啊嘛。一係咧就係調翻轉啦，一係你維持同一個價，但係你應該可以 provide 到多啲嘢俾我，你係應該用 AI 俾到多啲唔同方面嘅資訊俾我，例如深入啲嘅分析啊，又或者更加全面嘅一啲操作優化，你啲優化係應該快好多啊，諸如此類嘅嘢。咁所以總結而言咧，我只可以話依家其實處於一個轉折位。呢番說話無論係話俾自己聽，話俾自己嘅同行聽，或者話俾企業客戶聽都好，AI 嘅衝擊咧就發生咗啦。但係依家係一個醞釀緊嘅階段，未有一個實質嘅 result。咩意思咧？即係你都可以 expect 就係話，好多企業唔單止係 marketing agency，business 自己未必間間都 pick up 緊 AI，亦都未必個個 pick up 得更好嘅時候。但係大家都覺得有一個概念啦，就係 AI 可以令到啲嘢平咗、快咗或者多咗嘅，suppose 係。咁所以大家都 expect 喺市面上有啲變化啦，唔應該同以前一模一樣啦。但係依家究竟我哋作為 agency，作為 marketer，我哋 deliver 到呢樣嘢咧？
呢個就係最尷尬嘅時候，因為 for example 我哋都係用緊 AI 去做好多唔同嘅嘗試，去做更加深入嘅分析，去做更加多唔同嘅工具，去俾更加多嘅嘢人哋。但係就係依家我哋都係進行緊一個測試嘅階段，一個 beta 嘅階段，係咪講緊每一次都100%有料到咧？咁呢個係未100% sure 嘅。但係我哋如果就咁同個市場去講，做咗個 promise 嘅話，我哋都會即係有啲危險啦。咁但係客戶嗰邊又 expect 我哋有啲變化喎。咁呢個就係我所謂最尷尬嘅時候啦，個轉變。好啦，咁今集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希望我今日講嘅嘢聽落會中立啲啦，咁亦都希望分享到一啲角度同觀點俾大家去思考下啦、消化下啦。咁我都好期待，如果大家聽呢一集嘅，尤其是係企業客戶嗰邊嘅人咧，你哋都可以留低一啲 comment 去分享翻啊，你哋其實對於 marketer 個 expectation 係點咧？唔單止對於我，其實對於成個香港、成個好多好多唔同嘅 agency 都將會係一個好好嘅 input，話到俾我哋知你哋係點諗嘅。咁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